主題都係講呢個貧富懸殊啦，就講啲堅尼係數，我哋香港排名第一喎。咁即係點樣咧？嗱，你用數學嘅角度嚟講，我喺度解釋唔到俾你聽。我用一個好通識嘅答案答你咧，就係話嗱，堅尼係數咧就介乎0同埋1，0就係絕對平等，1就係絕對嘅貧富差距。而我哋用堅尼係數咧，就可以睇到呢個收入嘅呢個分配嘅差異，亦都就係好簡單咁講，就反映到呢個貧富懸殊嘅問題。嗱，香港1991年堅尼係數0.476，2006年咧就0.533。單單從呢個係數出嚟咧，就顯示出我哋嘅收入就越嚟越不平均，貧富懸殊就越嚟越嚴重。而堅尼係數係咪真係可以反映到呢一樣嘢咧？好多人都有爭議。咁但係堅尼係數係一個可以同每一個地區比較嘅一個係數嚟嘅，可以咁講。總之我哋嘅堅尼係數就比西方民主自由嘅唔好民主啊，西方自由經濟嘅國家美加澳都係高。不但止，我哋亦都比起一啲貧窮嘅國家發展中國家，越南、柬埔寨、蒙古、斯里蘭卡，我哋都係比佢差嘅。咁作為我哋一個亞洲國際都會，咁呢個貧富懸殊嘅問題，我諗我哋真係一定要正視一下啦。就係叫做社會流動。社會流動就唔係淨係睇就唔係淨係睇呢個收入。社會流動好簡單，就係話父母如果係小學程度，咁個仔女係唔係都會係小學程度咧？父母係來自勞工階層，個子女爬升呢個社會嘅階梯，晉身白領或者晉身專業人士嘅機會率有幾高咧？其實講呢個社會流動最大嘅問題，我哋即係學界嚟講，會有3樣嘢。一，有幾難，個流動性係有幾難，我幾難先至可以晉升到我嘅呢個階級。第二，係咪越嚟越難咧？即係好似香港頭先講嗰個問題，91年同2006年個貧富懸殊係大咗嘅喎，係唔係越嚟越難咧？喺香港。第三，邊個比邊個難？係咪勞工階級就會越嚟越難？白領亦都會越嚟越難咧？而家面對可能呢個情況喎，只會社會流動向下流喎，唔係向上流喎。呢個社會流動就正所謂社會流動受到窒礙，就係呢個情況。其實香港，我哋講緊香港即係呢個進步最快嘅年代咧，可能係60、80年代，其實應該係會越嚟越平等啦。我哋70年代開始有廉政公署，有呢個公共房屋嘅政策，有公共屋邨開始。經過大火災幾個之後，就有公共屋邨，跟住有居者有其屋，令到一啲中產可以置業。喺教育方面，教育程度越嚟越高啊！我哋有9年免費教育喎。喺其他亞洲國家嚟講，我哋算係好先進嘅喎。我哋嘅大學教育係普及化喎，越嚟越多大學生咧。咁點解呢個社會流動會越嚟越差嘅咧？咁我哋點樣去睇呢個問題咧？其實70、80年代啲大學生就會話，即係有一樣嘢叫4仔主義，唔知大家有冇聽過？4仔唔好諗錯就係咧屋仔、車仔、老婆仔同埋生翻個仔。當時嘅大學生就有咁樣嘅，即係覺得我哋天子門生讀完大學畢業出嚟咧，就呢4樣嘢係隨手可得嘅。咁今日嘅大學畢業生面對嘅又係唔係咁易咧？大家要諗下啦。另外一樣嘢就係話，我哋唔講大學畢業生，講下打工仔。咁打工仔，我哋近時一個廣東話嘅詞彙就好嘅，叫做刀仔鋸大樹。喺80年代、90年代可能係隨住大陸嘅開放
一啲打工仔可以夾錢出嚟北上創業開廠，又或者得到銀行嘅支持，可以做中小企，做呢個外國嘅中港貿易。仲有啲人亦都可以開個鋪頭啊，做一啲小嘅買賣。打工仔就變身就做到呢個老闆階級。咁但係今時今日創業有冇意義咧？今時今日最大嘅問題咧，就你俾唔俾得起租？